個分鑊仔，梗係要試下啱飽啊飯啊咁樣。而家邊有啲蛋同埋啲飯先，唔使咁大火。炒到啲飯一粒粒先，跟住就拎起佢，再煮埋啲餸，再回鑊兜，都飽嘅其實，一粒劇字咧，咁就你就會見到有啲蛋碎咯。呢個 size 啱啱好。點解要換鑊咧？就因為用咗一陣間咧，嗰啲熱鑊咧，啲塗層開始有啲花痕，我驚，所以就換咗佢咯。係啊，係咪到而家就係冇一餅嘢咁樣啦？所以熄火啦。用咗好大嘅兜裝先，等先。嗱，鏡頭一轉過嚟咧，係咪好多嘢啊？已經呢啲係料嚟嘅啫。咁啊，煮熟啲先，因為呢啲難熟啲嘅。少少雞粉，落鹽㗎啦，落雞粉㗎，跟住食到個扒，有少少味就得嘅。要俾少少時間。咁啊，要分時嗰啲啊。可以打翻大加少少火，唔落水㗎啦，因為你唔可以水啤啤啊嘛。佢呢啲淮山咧用埋佢啦，咁淮山已經有啲水分，所以千祈唔好落水。跟住落咗啲肉落去咧，就整熟啲肉先可以。好，有蝦啊，先買啲蝦啊嘛。呢味都係一個餸，唔中意食炒飯可以煮啲飯就整一個呢啲餸。啲水分。
確保佢啲嘢熟㗎。可以試下有冇味先啊！有味咯〜可能落少少鹽好啲，有味之餘都要帶出嚟。嗰啲呢啲豆啊，嗰啲淮山啊，仲有一個番茄啊，我加咗啲蝦落去，加啲肉落去。好，等佢差唔多熟嘅時候就攞埋啲飯落去兜。啲飯我炒得好香，好乾身㗎。但係呢度濕咧。估唔到呢度濕咧，可能冇咁好食。呢個唔理啦。啲飯就索咗啲汁。兜翻去，可能落咗細火啊！而家開翻大少少個火，想佢咁多汁，可以兜多啲嘢，等佢乾身啲，啲飯索咗佢。因為啲飯如果水咧，就好似煮飯咁樣，就會吸晒佢啲水，所以咧，所以而家已經係乾身好多。咁食嗰陣時可以再揼啲葱落去，加多啲。大鑊飯就係咁啦。大鑊炒飯就咁啦，咁我唔想結住啦，因為未食，早咗煮啫，係啦，就係咁。